Hello， 歡迎收睇閒時家族，我係阿成。咁已經有超級耐冇拍新片啦。咁而家12月啦，2025年底啦。咁咧又講下，同大家講下啊，今年做過啲咩？我又忙過啲咩？點解咁耐都唔拍新片？咁係咪又潛咗水呢？咁而家同大家講下啦。咁耐冇拍新片咧，離不開都係一個字，忙。其實應該係話超級忙。唔係講笑，真係好多嘢做，即係有邊個話喺加拿大生活咧係好空閒啊、好他條啊、好多時間用咧，其實係假噶咯。咁等陣再講下有啲咩嘢忙啦。不過首先我想講咧，真係好佩服嗰啲即係做 YouTube 你又要花好多時間拍片啦、剪片啦，加上你又有家庭要照顧嘅，又有小朋友一家大細，家頭細務要打理嘅，同時間亦都做緊呢個 YouTube， 我覺得哇佢哋真係好勁，因為你分配時間要分得好好，所以先可以將家庭亦都照顧得好妥當啦，跟住你 YouTube 亦都係管理得好好啦，亦都擺好多時間出嚟去完成你啲片啊，要去剪啊，真係好犀利咯！真係好彩我呢啲唔係做 YouTube 嘅全職，如果唔係真係死硬。咁呢個 channel 咧，我就唔係愛嚟即係賺錢啦，咁我係真係興趣行先啦。咁我會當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係我其中一個 social media 嘅作用啦。咁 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Threads， 咁呢啲都係平時會分享下啲相啊，又會出 post 啊、打字啊咁樣。咁 YouTube 咧就會係一個影片咁嘅形式咁樣去分享咯。咁喺拍片啊或者剪片上呢啲方面咧，都想繼續有進步嘅，所以都會 keep 住做嘅。咁但係唯獨是咧，因為我本身都係返工啦，又正職啦，跟住又有家庭要照顧啦，咁所以咧 YouTube 呢啲咧真係一份咁嘅興趣咧，就真係要墊後要擺後啲啦，真係要做翻啲正經嘢擺前啲嘅先。咁咧 YouTube 咧要真係有時間啦，咁先可以做啦。咁成正比啦，我唔可以花太多嘅時間落去剪片啊、拍片啊，又或者有更多嘅時間再睇下有啲咩嘅方法或者其他嘅 program 可以將嗰條片嘅質素可以再剪得更靚。咁當然如果有更多時間俾我做，咁我都想再做好啲啦。咁因為時間太有限啦，咁所以我都知剪出嚟嘅片唔係話真係最高嘅質素。咁我都知 views 啊或者 subscribers 唔會話去到好多啦。咁唔要求太高啦，咁但求咧 subscribers 去到1000，終於可以去到1000，我就已經好心滿意足噶啦。咁除咗拍新片咧，咁其實仲有好多舊嘅片都仲未剪嘅。咁就係上年2024啦，咁就5、6月份咁返過香港，咁亦都同屋企人咧就去過多倫多去探親啊，跟住周圍去行下去玩啊。咁係啦，仲未有時間剪。咁但係呢個都係我嘅心願嚟嘅，即係就算係遲啲啦，咁但係都好想即係將呢啲片完成埋佢，剪晒佢，跟住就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就算冇人睇都好啦，都好想真係完成埋佢。咁就搞掂埋佢啦。好，2025一開波咧，我就花大部分嘅時間咧落去讀書啦，因為其實我仲讀緊書啦。咁跟住咧就要去準備呢個去三藩市。咁嗰陣係去三藩市做一個音樂嘅宣教，咁就要好勤力地練歌啦。即係去之前，咁5、6月份就去咗啦。咁 on top of that，都要照顧家庭啊，要照顧家頭細務嘅嘢啊，跟住同埋返工，咁係啦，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花晒喺呢啲嘅地方。咁去完三藩市呢個 trip 咧，咁就再繼續返工啦。咁同埋咧，咁嗰陣都差唔多暑假啦，咁就即係擺翻多啲時間喺屋企，因為之前就成日練歌啊咁樣，冇乜時間陪佢哋。咁就暑假嘅時候就陪翻即係啲小朋友啦。咁特別係暑假，你會帶佢哋出去玩啊，有好多啲戶外嘅時間啊。咁就係咯，都係以家庭為主。咁去到 fall season 咧，咁都係做緊同樣嘅嘢啦，翻工啦，照顧家庭啦。其實做呢兩樣嘢咧，都已經佔咗你大部分嘅時間啦。咁跟住直至到11月尾到嘅時間咧，老婆就有個消息話俾我聽啦，就係佢已經又有新紀啦。咁而家咧都會開始去一啲嘅 prenatal appointment， 咁就幫媽媽檢查身體啊、健康狀況，咁亦都係觀察 BB 嘅健康狀況同埋佢嘅成長進度係點啦。咁嚟緊咧好多家務都係會我去一手包辦啊。唔係俾 credit 自己啦，咁因為佢而家有咗啦，媽媽。
咁所以就係啦，唔會要去做啲粗重嘅嘢啦，即係唔會捉唔上佢跌親啊撞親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會花多咗時間咧，再花多啲時間落去屋企度啦，即係要睇住小朋友啊，又或者要摺衫啊、掃地啊咁呢啲係咯，不過呢啲平時都做噶啦，咁就係啦，咁啊會再花更多嘅時間落去屋企啦。咁嚟緊2026年咧，新一年咧又會有啲新嘅挑戰啦。咁第一就係要開始籌備要去買一架大車啦。咁就因為家庭成員越嚟越增多，咁除咗呢樣嘢咧，咁仲有因為老婆屋企人就住喺隔籬啦，咁佢哋年紀亦都越嚟越大啦，咁如果可以減輕到佢哋即係平時日常出入揸車，咁啊即係就會好啲啦。即係如果可以車埋佢哋，咁就要計劃買一個大嘅 SUV， 大嘅 SUV 即係我諗住係買嗰啲三排座位嘅SUV， 咁啊嗰啲叫 mid-size SUV， 其實都睇中咗噶啦，咁就係啦，但係要儲錢買啦，你唔可以即係哇而家可以即刻去買，咁而家啲車都唔平嘅，咁所以都要有啲時間去籌備一下，計劃一下，咁就係啦，嚟緊希望係可以不久將來1年或者2年到啦，咁就希望可以做到呢件事啦。另外讀書方面呢，我都想喺新一年咁就完成埋佢啦。咁啊，其實我已經完成晒啲 course 噶啦，咁但係呢都仲有試要考嘅，有大考。咁呢有 Part A、Part B， 咁出年呢就會考啦，開始考啦。咁就係啦，嚟緊都會花啲時間落去讀書啊、溫書啊。咁就好希望呢出年呢可以完成埋佢啦。好唔覺呢又到12月啦。咁12月係有啲咩特別呢？除咗聖誕節。咁咧就係我同老婆嘅結婚周年又到啦，已經結咗婚10年啦，黐線10年啦，10年嘅時間過嘅過程咧係好似好漫長嘅，但係到你一路過，跟住再望翻轉頭咧，你發覺哇，其實係過得好快。咁而家我哋有2個小朋友啦，阿 Sam 已經6歲啦，阿 Jenny 已經唔經唔覺又2歲啦，超級快。咁10年嘅婚姻對我嚟講係即係有啲咩嘅意思啊？有啲咩嘅意義呢？咁嗱，對我嚟講，第一我係覺得感恩先啦，因為10年嘅婚姻都唔簡單。咁同埋近呢2-3年啦，咁喺 Facebook 啊，即係都會有啲同學嘅 contact。咁無論係大學或者中學啦，咁即係睇翻，即係有時都會睇下佢 profile， 或者即係睇下佢而家嘅生活狀況係點啊咁樣，又或者有啲都仍然有聯絡嘅，都會傾下偈嘅。咁就睇咗好多同學，即係過去係結咗婚啦。咁但係同時間就近呢幾年或者2-3年啦，亦都見到好多唔少嘅同學係離咗婚啦。咁當見到有人離婚嘅時候，當然係會覺得可惜先啦。特別係如果有一啲家庭，佢哋係已經有咗小朋友，其實係即係件事係會複雜啲噶嘛。因為無論點都好啦，你父母離婚嘅時候，對小朋友都會有一定嘅影響啦。咁其實嗰啲同學係講，大部分嘅人都係白人嚟嘅，即係喺加拿大識嘅同學啦。咁係啦，見到佢哋離婚啦，咁其實我都明嘅，婚姻係真係唔容易嘅，我都過咗10年，咁明白即係有嗌交嘅時間啦，有意見不合嘅時候啊，跟住有唔開心啊，即係去到好唔開心咁都試過啦。咁呢啲位出現嘅時候，咁其實好慶幸，即係老婆同我都去到最後係會即係冷靜翻，即係會去嘗試即係修補翻件事啊！即係無論我哋嗌交嬲對方咁樣，但係最後係想大家係可以即係好翻嘅，唔係睇住件事一路咁差落去，咁令到我哋個關係咁樣一路差落去。咁發生嘅時候呢，即係你都會即係嗌交啦，嗌完一輪，咁啊去到一個 moment 係即係冷靜翻啦，咁要思想翻係我哋即係結婚嘅時候點解要揀對方呢？同埋我哋結婚嘅時候係即係讀咗個誓詞出嚟噶嘛，咁就係點樣可以即係要同大家點樣都係要一齊，即係 for better for worse，
係咯，即係有個讀咗個誓詞出嚟，係要同大家去即係共度呢個一生一世噶嘛。即係其實喺一段嘅婚姻裏邊，你只要喺兩個人之間有一個人係有放棄嘅意念咧，其實係難嘅。即係你話可唔可以挽回，係可以嘅，咁會有難處咯。咁我覺得咯，我認為咁只要有一個人係有咁嘅意念咧，就即係都好難。咁如果你係兩個人都咁諗咧，咁就係啦，更加啦，你知啦。咁我都知每段婚姻都有唔同嘅故事啊，唔同嘅經歷。咁或者選擇離婚係佢真係有好大嘅苦衷，或者佢真係唔想離嘅。咁但係到最後都要揀離婚。咁無論點都好，我都覺得離婚嘅時候係可惜嘅。咁但係點都好啦，我都好多謝同埋好感恩我老婆係即係對婚姻嘅不放棄同埋嗰種嘅堅守。即係當我哋一齊有難處嘅 moment 或者有難處嘅時刻，佢都係仍然係好堅忍同埋好堅守咁樣，好肯同我一齊去共度咗佢啦，同埋一齊去fix the problem， 一齊去面對件事啦，咁令到我哋嘅關係可以即係一路持續落去啦。咁係啦，到咗而家結咗婚10年啦，咁希望再可以同佢一齊再過更多嘅10年啦。好肉麻。咁仲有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婚姻即係唔係單單婚姻咁簡單啦。咁我哋當中咧亦都有異文化嘅出現，因為我係香港人啦，咁佢係加拿大人啦。咁當中可能有啲人都會諗，咦，會唔會文化有出入啊？又或者會產生唔同嘅摩擦，對婚姻都會有影響咧？咁我又唔會話真係完全冇影響，冇問題，冇呢個文化差異出入 zero 冇嘅。咁話冇呃你啦，有係正常咯，因為我始終都係一個徹底嘅香港人。即係咩意思呢？因為我係即係我唔係細個喺加拿大幾歲咁樣喺度成長或者移民過嚟，我都係喺香港成長過讀書，跟住去到後期10幾歲，跟住因為讀書嘅原因，所以過咗嚟加拿大。咁嚟咗加拿大嘅時候，我都係花咗好長嘅時間去真係徹底咁樣即係深入去融入到加拿大嘅文化，同埋學英文啦。咁同埋講英文有時唔係話淨係你識講噶嘛，都係要即係講嗰種方式係好似 local 咁樣。咁其實即係學習呢啲嘅文化嘅時候咧，都花咗好長時間去學啦。咁所以話平時如果同我老婆即係普通相處 in general，溝通啊、傾偈啊，又或者即係有啲即係好 in general 嘅嘢，其實真係問題就不大嘅。咁真係好睇到有差異、有文化差異嘅地方，即係我可以即刻講到嘅就係食嘢啦。食嘢一定係即係最明顯嘅一樣嘢嚟噶啦。食嘢文化即係你香港同加拿大一定係分別好大噶啦。咁即係譬如平時我哋香港人最 in general 食嘅，即係可能幾個餸有碗湯咁樣去食飯，咁佢哋當然唔係咁食啦。咁即係佢哋係揸刀叉，好多時都係食薯蓉啊，跟住或者整嗰啲雞胸肉啊，跟住但係個味係冇乜味啊，好淡啊，或者係太過乾鞋霎霎咁，即係呢啲即係咁樣啦，呢啲分別啦，即係特別係早餐啦，即係你知我哋香港人係早餐同加拿大嚟比咧，我哋食得都叫頗多噶嘛，即係譬如即係一碗沙爹麵再加碟，都會有件蛋治又好，跟住可能有啲腸仔火腿咁樣，跟住再飲杯奶茶咖啡咁樣，又或者淡少少嘅，即係味冇咁重嘅，就飲杯二檸茶、二檸水咁樣。咁佢哋早餐就當然冇咁豐富啦，即係可能係真係夾塊麵包，搽啲花生醬，或者搽 jam， 或者甚至係溝奶食 cereal。咁係咯，都係飲杯咖啡咁樣啦。咁就都係一個早餐。咁當然佢都會有一份，即係食得比較大份啲，即係又有蛋，又有火腿腸咁樣，又或者炒薯仔咁樣，又或者有啲可能甚至有啲豆咁樣都可以。但係始終係唔同咯，即係都係有分別咯。咁如果你再講，譬如話再中式啲嘅，即係仍然都係講食早餐咁樣。咁我哋會即係食呢個炒麵啊、粥啊、油炸鬼啊，
即係呢啲佢哋又冇噶嘛，咁係咯，即係食物方面係真係最表露到嗰個文化嘅差異啦。咁但係咧，始終我都係過咗加拿大都好長時間啦，都有成20年嘅時間，咁就我都習慣呢度嘅方式噶啦，咁所以即係兩樣都得咯，即係香港當然都會好掛住咁樣方式食嘢啦，咁但係外國即係加拿大咁嘅方式我都係習慣咗，咁所以其實即係兩面我又 OK， 咁變咗我哋結婚啊喺屋企一齊嘅時候，我又唔會太強求，即係喂老婆你可唔可以煮碟炒麵俾我食啊，或者試下整油炸鬼俾我食，即係我又冇對佢有呢啲要求。咁如果我要食嘅，我咪自己學自己煮咯，咁樣好簡單啫。咁但係即係我唔會喺呢啲方面即係有挑剔，又或者覺得哎呀我要咁樣食翻咁樣。咁所以即係有呢樣嘅 flexible， 即係兩面我冇所謂，即係邊一個文化方面嘅方式食嘢，咁我都 OK。咁所以即係嗰個複雜，即係又唔係好複雜啦，即係嗰個出入又唔係好大咯。咁同埋講翻有一樣嘢都要讚下老婆嘅，就係佢間唔中有啲時候咧，佢都會即係花咗啲時間去整一碟嘢。佢試過係即係整蛋撻啊，又或者試過整乾炒牛河，佢真係試過。即係當然味道係唔係嗰隻啦，又或者係即係唔係超級好味啦。咁但係唔係呢樣嘢問題，只係佢即係肯做呢個行動，即係佢有呢個意思，有呢個心。其實佢做嘅時候都幾窩心噶啦，即係我唔嗰刻，即係其實都唔會話哇老婆唔係咁嘅味嘅，或者話唔係好味，即係唔會同佢講呢啲嘅。咁係咯，即係佢肯都會試下整，即係特登為我煮咁樣。咁其實都係咯，已經好好噶啦，真係。咁我唔講太多嘅例子啦，不過食係真係其中一個即係最顯明到嗰個文化差異嘅出入。咁我覺得喺文化方面上，我哋大家兩個都有讓步，即係我唔太過要求，或者我要跟翻，我要食翻港式嘅。咁其實我做翻一個鬼佬都得嘅。咁喺佢方面咧，就係佢都唔怕，或者都肯去嘗試啦，去學點樣煮啊。去點樣整一碟港式嘅嘢啦，咁佢都係去肯試啦。咁所以其實即係有呢個讓步咧，咁大家喺呢個文化差異關係上咧，都可以好好咁樣融合咯。咁同埋平時咧，我有啲即係由細到大都食嘅零食咧，咁有時爹哋媽咪寄過嚟咧，我都會俾佢試啦。咁佢都係會好肯試嘅，因為我見過有啲其他嘅白人咧，即係一面對到佢唔熟悉嘅嘢，係一種好外來嘅嘢，佢未見過，從來未試過咩味道，未見過，佢係好已經係落晒閘，係唔想試，唔想掂，即係千祈唔好俾佢試。咁但係老婆係屬於嗰啲都會去肯試嘅，咁當然佢都會問咩嚟㗎咁樣，咁佢試啦，咁試過咁佢起碼肯試先啦，咁試完之後咁有啲零食佢真係好中意嘅，咁其實慢慢演變即係變咗都係佢嘅生活上嘅一部分咯，即係譬如當係童星點心麵咁樣啦。我諗應該好多外國人都中意食嘅，因為啲卜卜脆嘅嘢、香口嘅嘢，咁俾佢試啦，咁跟住食過佢真係好中意，咁以後佢都會點講？喺佢生命嘅一部分就會多咗一樣嘅嘢，佢係會中意嘅，就係童星點心麵咁樣。咁當即係有呢啲事發生，其實係即係會好正咯。即係以一個香港人嚟講，見到一個白人。見到佢都係有一樣嘢對佢嚟講，佢都係覺得好食或者係好重要嘅。即係如果佢見到佢都會想買嘅，咁係咯，即係咁樣係幾好嘅。另外一樣食嘅嘢就係點心啦，即係都試過同佢飲茶啦。咁佢大概都知主要嘅點心有啲咩啦。咁佢亦都自己親身試過。咁有啲佢當然好中意，有啲當然佢係唔守得好唔中意啦。尤其是係雞腳嘅嘢啊，咩鳳爪嗰啲，佢完全唔啱啦呢啲嘢。咁有啲外國人係啱嘅，食到嘅，即係夾到嘅。咁係啦，咁到我哋超市近呢幾年啦，咁其實
就算係一間本地嘅超市，即係其實佢賣嘅多數都係以 local 為主，但係你會見到呢啲超市越嚟越多呢啲急凍點心。咁我當然會買啦，因為即係咁難得，你唔使去到哇，因為我要去出到城市先可以去到即係茶樓嘅餐廳，有點心供應嘅餐廳，咁變咗，喂，我買咗喺屋企，咁我方便，我喺屋企都可以有得食啊嘛。咁某啲即係主打都有啦，都可以買到啦。咁跟住買到翻嚟，咁佢都中意食嘅，咁我哋可以一齊 share 咯。咁呢樣我係覺得即係感恩嘅，我即係可以一齊 share 點心，一齊都係中意食呢個點心，係好正嘅。咁好簡短咁樣概括一下就係咁係咯，即係我哋生活上大致上即係嗰個文化差異個影響唔係真係太大。咁都係多得，因為我嚟咗加拿大都有好長嘅時間，已經係即係浸咗好耐。咁所以就因為咁時間長嘅時候咧，你係真係會有改變嘅。即係唔再係當時啱啱初初嚟嘅一個香港人啦。咁當然我都仍然會持有香港人嘅即係傳統啊、諗法啊、文化。咁但係即係除咗香港呢方面，亦都有加拿大嗰方面嘅咁樣搭埋一齊，咁就融合咗。咁係啦，咁嘅時候咧，就同老婆平時相處都唔會有太大嘅問題咯。咁如果你都有啲問題想知或者想問，即係關於異文化婚姻嘅嘢，咁comment 話俾我聽。咁如果我睇到咧，咁可能就再搵一次拍一條片，就講關於異文化婚姻嘅嘢，係啦，咁都可以再講多啲嘢。好啦，就講到呢度啦，呢條片。咁啊，聽日就會出發去 Halifax， 又去 Halifax， 因為咧我哋就係咯去慶祝呢個結婚周年。咁就都係帶埋啲仔女一齊去啦。咁啊，今年應該會好玩啲嘅，因為阿 Jenny 咧就大嗰啲1-2歲，咁啊而家走嚟走去好過癮嘅。咁去 Halifax 一個 plan 有少少唔同啦，唔再去 Glow 啦，因為真係成日都去啦。咁都會拍片留念下嘅，即係做個記錄咁樣。咁係啦，咁聽日就會出發。咁啊而家就會執拾行李準備聽日。咁啊聽日咧應該都會再拍片嘅。咁啦，希望呢條片咧可以喺12月份12月完結之前咧可以剪到，咁就 post 上 YouTube。咁係啦，多謝你睇呢條片，咁啊記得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咁啊下次再見，拜拜。